Hello， 大家好，我係 Jamie， 好耐冇見啊！對上一條片咧係3個月，seems like 3個月係個 trend 啊，因為之前一段時間都係3個月先拍一條片。咁今日呢條片咧，supposedly 咧就係一條咧香港 calling 嘅 vlog。咁香港 calling 已經12月嘅事啦，我到而家都未剪好，咁所以大家敬請期待一陣啦。咁盡快剪好俾大家睇。不過咧，我覺得趁住 Road to National Season 完咗啦，咁而家又等緊新嘅 Companion of Brave 嘅 Sunset 出嚟，中間咧大家有啲時間去試下 Sunset 嘅嘢，或者試下啲新嘅玩法。咁所以今日會拎出一套我都砌咗段時間，亦都喺 Road to Nationals 嘅用咗嘅一套藍色都 dope 嘅 Gravy Bones 嘅 deck， 係啦，特登攞咗個 meme 出嚟㗎，藍色都 dope，OK， 係啦。咁呢個 Gravy Bones 咧就係唔單止係用 Looking for Scrap 啦，更加係用一張藍色嘅 Looking for Scrap 嘅，即係以前嗰副 deck 就係用紅色版本咧，今日咧我哋就用藍色 version。咁啊睇下究竟藍色咧係咪即係咁 dope 啦？咁另外咧，其實啱啱今日啦，即係今日拍片嘅就係30號嘅時候咧，出咗啲 rules update， 咁想同大家咧都高呼一下嘅，咁開咗個 website 嚟我望先。而家睇緊呢個咧就係嚟自官方嘅網站啦，咁當你打開入邊啱啱今日 release 嘅 Jan 30 release 嘅一個 rules update， 裏邊咧講咗3樣嘢，咁最主要影響緊 Gravy Bones 師傅 deck 嘅咧就係 if you are attacking an ally, you are attacking hero 啦，同埋 if your ally is attacked, the defend, you are the defending hero but cannot declare defending card。 咩意思咧？就係所有 on hit 話 when you hit a hero 啊 when you're defending a hero 啊，所有呢啲咁樣嘅 card 嘅 on hit effect 咧係會 trigger 嘅。所以當你嘅 allies 打嘅時候咧，就要留意多少少啦。咁呢個就將會係喺2月13號，今年2月13號嘅時候咧就發生㗎啦。咁所以大家即係當你再拎呢副 deck 喺2月嘅時候，即係出現 Companion of Brave 啦，去打 Gravy Bones 嘅時候可以留意下。不過 Prism 都係嘅。咁我相信啦嚇 Companion of Brave 呢套即係 Pen 啦，簡單啲 Pen 咧係會有一啲support 嘅 card 嘅，咁以至到咧係呢個 rule changes 係健康㗎啦，即係佢哋都希望呢個遊戲係玩得健康，即係以至到唔會咁悶啊嘛，下下都哎呀你用 R 大擋嘅又冇意思咁，或者係擋都冇 effect 嘅咁樣嘅概念係啦。咁呢個就係個 rule update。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就講一講副藍色都 dope 嘅 deck 啦，係啦，見到佢嗰度好多 card 好多 deck 係可以試玩嘅，遲啲都會出片同大家講一啲新嘅諗法，啲新嘅睇法，因為將會有幾隻英雄可能會 rotate out 啦。OK， 咁其實副 deck 咧大家如果有之前睇過紅色嗰個 version 嘅話咧，今次呢副咧都係相差無幾嘅。咁將個頭縮細少少先，係啦。咁咧最主要改咗嘅地方就我想 point up 俾大家睇啦。咁咧就包括咗係多咗一張嘅 long shot， 因為之前打嘅時候咧發現到原來唔夠金，咁我自己又唔會用即係金石啦 righteous 啦，咁所以變相咧就係靠 long shot 咧去做多啲 gold generation 嘅。咁紅色嘅卡咧，其實而家得翻 Conqueror of the High Sea 嘅啫。之前咧仲會有一個 Saltwater 嘅嗰張卡嘅紅色版本，咁但係而家呢個 version 裏邊咧就係冇噶啦，淨係 run Conqueror of the High Sea 嘅紅色一隻卡嘅啫。咁即係你即係 brainstorm 下，大家係諗下使唔使再加其他啦。然後頭先就講咗啦，我哋嘅重點卡就係 Looking for Scrap 藍色 version。咁佢同紅色嘅 version 咧，即係爭攻擊力嘅啫，做嘅一樣嘅，都係1 cost， 咁啊2攻，咁 when you banish one attack card 咧，咁佢就會有高額嘅。喺成副 deck 即係經過 testing 啦，都 shout out to PH 啦，from DD， 咁佢都有即係同我分享翻一啲佢自己嘅 experience。咁其實咧，如果你打 prismatic lane 啦，呢個 turn 大 turn 嘅時候咧，你用紅色啦，或者你用藍色咧，個 value 唔係差太多嘅啫，係啦，可能爭1咁樣啦。因為如果你打紅色嘅話，咁你就要即係可能 Conqueror 睇下試有冇得攞嗰個即係 buff 嘅加成咁樣。咁所以即係中間即係覺得咁樣取捨過後咧，其實藍色呢個 version 咧配合 prismatic lane 呢張卡咧係絕對係足夠 value 同埋夠勁噶啦，係啦。咁以前嗰副 deck 我應該係未落 Fearless Confrontation 啦。咁而家咧，因為我有張卡啦，咁所以我就加翻 Fearless Confrontation 入邊。基本上呢張卡有同埋冇係好影響緊你個 matchup。我試過喺 calling 嘅時候，即係對方係有呢張卡啦，咁就係難打咗好多嘅。而喺 sideboard 入邊咧就做咗少少更新。
咁包括咗有2張嘅星 below 啦，加咗落去嘅，咁打一啲比較多拖 attack 嘅職業咧，呢張星 below 好有用嘅。咁包括最近好興嘅嗰張 Fatigue 嘅Pleiades 啦，或者係Mario 啦，咁都有星 below 啦，我覺得喺手上面舒服啲。咁我就係拎走咗我嗰張 Overcrowded 嘅，咁嗰張都係我覺得好嘅，但係咪真係要落咧？咁就可以再取捨。Remembrance 加多咗一張入去，咁呢張 Remembrance 嗰個用處就主要係我嚟recurring 一啲，例如Conqueror of the High Seas 啲咁嘅卡啦。另外咧就係Amulet of Echo 一張啦，同埋 Base of Mountain。咁呢張咧就當打一啲可能拖啲嘅 attack 或者高 again 有啲 overpower 嘅時候咧，呢張卡就變咗一張有用同埋覺得幾好嘅 defending 卡啦。咁所以就擺咗喺度先。係，如是者咧呢個就係呢個藍色都 dope 係啦嘅 Gravy 啦。好，咁事不宜遲啦，都同以前一樣，我哋就去 Talishar 嗰度玩玩先。其實呢條片咧已經係拍咗第2次啦。上一次拍嘅時候咧，個 Talishar crash 咗，咁打到一半啊，仲要係咁，所以咧今日睇下有冇好啲先。OK， 打多少少得66得打。OK， 好，咁就哇，個實力眼啦。Golden Tipple 一開始就有2張可以落粉嘅卡啦。望望得面，星 below OK。好，唔建議嘅，不過張阿娜我唔想卡住喺手。係會卡多張阿娜喺手嘅。咁我哋今天就買仔出嚟啦。手好多 D-Ray 嘅緣故，咁個 turn 就可以擋到多少少，唔係玩堆粉仔，對方就要諗啦。俾 resolve 咗先，咁我哋就可以做我哋要做嘅嘢啦。呢個時候望一望得面先，下一 turn 應該打唔出嘅，因為哇 perfect， 睇咗係 Rigor Mortis 咧就可以瞓第面啦，當然呢啲位。睇下下一拳打唔打啦？打嘅話就 flip 佢刀仔。pass。Interesting。打埋噃，我真係有喎。Mark of the Black Widow。OK， 我哋要抌一張卡落去。攞翻 Golden Tipple 啦。
做嘅。好啦，兩難啦 ，flip 刀仔定 flip 書咧 ？flip 刀仔會 curve 翻一把，燒一把，咁仔咁長 flip 刀，咁冇辦法啦，人哋變個身啦，用咗兩張 Dewey 啊！我而家就係覺得希望佢唔好 crash 着，上一次拍到最尾佢冧檔。要變身1號仔，大力擋唔咗檔呢個位，應該要放棄檔。免費飛一刀，冇辦法。Oh, leave no witness。心裏邊諗住話，千祈唔好bang中張 Conquer 花閪時，就 bang中。我 turn 啦，我會選擇 activate Gravy 先嘅。好似唔夠錢打晒，我攞隻參出嚟買翻啲全息嘅空間得唔得先？個墳都幾健康嘅，我覺得喺個時候，我哋喺個墳入邊係有好幾隻阿賴㗎啦，打得對方24隻。哦哇！你冇得唔飽喎呢個 hand， 但 Gravy 就係會咁樣㗎啦。推落我度喎。睇下抽中啲咩嘢先。哇 ，Tunic， 咁樣打個6，抽卡都冇計㗎。Let's see。
我喺度諗緊應唔應該搏啫，佢擋2張，俾翻我。嘗試攞翻少少 tempo 啊！頭先嗰單 Trump 大癲，救世界，生翻個金先。佢好緊要，想要個高嘅 make sense。Oh gosh！ 哦，下一張係 looking for scrap。標下先，唯有咁做。OK，講晒。佢都係搏嘅啫噃。1號仔。夠輕打衝 ，sorry， 夠輕打 Weller， 佢解唔到㗎啦，呢隻應該就，不過下推俾人打到 Blackjack。Okay，interesting。OK，冇辦法。要諗一諗呢個位，咁樣。呢個位係一定要擋啦，唔幫佢就死啦。中間個侵個 turn 解咗好多嘢，幫咗手好多。但我做唔到 person 一直可以攬再加 looking for scrap 嘅 combo， 大家心裏邊 feel 到就得㗎啦。Down to 1 to 10字輕。
坦白咁樣講，呢個位有幾個做法，不諗諗先。仲有多隻喺邊？3隻梳幫排排企。佢有落雪咗嘅。OK。3隻梳幫排排企。有 extra 嘅 resources 添啊！喺啲緊要嘅回合裏邊，佢變到1號仔，但係我有 defense reaction， 我仲有得賠1，點都打唔穿，唔飛都 OK。OK， 好耐啊，佢個 loading 嘅時間。阿侵，對方求斯啦，係啦，咁就係咁。Gravy Bones looking for scrap. Blue is also dope. You know， 大家可以試下呢個砌法啦。今日係完全打唔出嘅，不過礙於時間關係咧，我就唔特別再玩多場啦。不過你可以見到 extra 嘅 defense reaction 係好有用啦，即係個 turn 升變咗個 turn 都幫我擋咗好多啦。係要落 Weller 去打呢啲咁嘅 matchup， 因為對方用好多 resources 嚟解你啦。係咁，如無意外咧，嚟緊咧就將會出更加多類似嘅 dead tag 嘅片啦。咁呢個就係即係想 resume 翻啦。咁亦都係 companion phrase 即係 paint set 咧，係令人好期待嘅，因為有好多新嘅卡會出嚟啊。咁所以大家可以敬請期待嚟緊會出嘅卡啦。我哋就下一條片就見啦，拜。